大家好，我係丁姐，已經立夏啦喎，立夏即係話正式通知大家，夏天已經嚟到。夏天嚟到會點啊？即係迎接一個熱辣辣嘅天氣，咁所以我哋要開始做一啲準備。今日呢個湯呢，我哋用一個材料比較少介紹嘅，但係其實佢嘅食用食療價值好好，叫葛根，白色嘅呢個叫葛根。我哋今日介紹呢個湯水叫葛根五子葡萄，一個咧強筋骨，然後咧可以去暑熱嘅湯。葛根係乜嘢咧？你會聽過野葛菜？野葛菜水你聽過？咁係其中一部分。有冇聽過葛根嘅粉磨成粉？有啲小朋友容易咧出汗啦，或者有汗出唔到啦，熱到咧面仔紅晒啦，咁就會用啲葛根粉咧沖俾佢飲嘅。葛根有幾個好處。其中一個好處咧就叫做解肌。咩叫解肌？點解我揼下個膊頭咧？就係有陣時我哋覺得呢度好似揦住好冤，咁所以咧我哋會食粉葛煲湯係嘛？咁葛根咧又係粉葛嘅其中一個部分，就係根莖嘅部分啦。咁所以你諗下，我講咗好多咧，都關乎嗰個葛根啦、野葛菜啦，或者我哋粉葛喺我哋日常生活時常都會用到。我今日咧就用葛根呢部分。頭先講佢會解肌，另外一個作用咧就係佢會清暑熱，即係話咧夏天嚟到有陣時咧，我哋因為出去太陽好正，我哋成個人咧好似焗到咧有少少咧唞氣唔到，咁咧就可以幫到手。咁另外咧，除咗解肌，即係話我哋天氣潮濕，我哋硬係覺得呢度醉住係嘛？咁所以解肌咧就可以幫佢舒緩咗。加埋咩嚟舒緩咧？呢個叫五子毛桃。五子毛桃嗰陣味就好香啦，我諗大家都熟悉，佢有少少椰香味。佢另外有一個學名叫咩啊？五爪金龍。五爪金龍我諗都諗到啦，即係話咧啲手腳點啊，要好靈活、好靈巧嘅。咁所以咧五子毛桃嘅好處，除咗係佢陣味咧好討好之外咧，佢另一個好處就係可以咧配合葛根，達到咧解除肌肉嗰種酸痛咧、繃緊啦，同埋咧嘅腳仔唔聽話嗰啲作用。咁好啦，另外咧我哋就加埋一啲材料，咩材料啊？就加埋去濕嘅材料。之前講過呢個叫白扁豆，另外一個名仲記唔記得？考下大家，叫做皇帝豆。跟住咧就係赤小豆，呢兩個係去濕嘅。咁然後咧清肺熱，幫手咧就可以將我哋咧有陣時食得垃圾嘢多咧清一清，就係包括咧沙參肉粥。我手頭上呢度拎住兩個嘅，一個咧就係普通嘅肉粥，一個咧就係海肉粥。咁點樣分㗎？我哋平時普通嘅肉粥咧長長條嘅。你會見到呢個，咁而家咧，你會見到呢度一塊塊，甚至乎再大塊啲都有㗎。呢個叫海肉粥。咁點解近年咧好中意用海肉粥嚟煲湯？因為海肉粥咧，佢冇經過硫磺去漂染去分過，所以佢陣味咧煲出嚟啲湯水咧會清甜好多。咁然後咧，沙參同肉粥係朋友嚟嘅，主要咧就係有陣時小朋友食得垃圾嘢多，容易有咳嘅話咧，呢個都可以幫到佢。我哋今日咧就用豬展嚟配搭呢個湯水，馬上去示範。好，呢個湯咧材料唔多，咁我哋咧將嚿豬展咧擺咗落去先。好，頭先講啦，用海肉粥個湯咧會清甜啲嘅，咁我哋就擺咗海肉粥。皇帝豆，皇帝都中意食嘅白扁豆，咁啊，如果有少少牙力同埋個胃夠強壯咧，就可以食埋佢。葛根，葛根咧係好白色嘅，咁就唔會食噶啦。不過咧，亦都唔會有好強烈嘅味道，所以擺落去煲湯咧，小朋友啊同埋屋企人唔應該覺得嗰種味道好難接受啦。赤小豆啦，頭先有肉粥，跟住就配埋沙參，跟住五子毛桃。嗱，你會見我將頭先嗰五子毛桃咧就切成咧一條條狀。咁切唔切都得嘅。你話喂，我本身買翻嚟就好似呢條咁，都唔係好粗啦，丁姐，我唔切得唔得？得。甚至乎有啲人問我，丁姐，我買嗰啲五子毛桃咧，藥材鋪同我講一包已經切一粒一粒，好似手指尾咁，圓碌碌咁樣，得唔得㗎？嗰隻係咪正品㗎？係嘅，
嗰隻咧就為咗方便你處理嘅啫，即係話佢已經切成咧粒狀。咁啊，當然有啲人中意原汁原味啦、全條啦。咁點樣去買啊？越粗壯就梗係越貴啦，亦都嗰陣味或者功效咧就越好。咁但係如果方便，頭先我話啦，佢切到一粒粒狀咧，嗰個都仍然係 OK 可以接受嘅。咁呢個湯水咧，我哋大概煲個零兩個鐘之內 OK 㗎啦。咁第一陣再見大家，好嗎？